嗱，後面呢度係咪好熟悉呢？各位街坊，華發觀山水啊，相信近段時間好多agent 都燒過你話返5萬、返6萬啊，我呢度直接返4萬蚊現金俾你，係你落訂嗰時我同你一齊俾錢俾開發商，絕對冇任何套路。佢哋係咪好多 agent 話，成交咗之後當自己做中介咯，攞翻啲佣俾翻自己咯，寫份協議俾你，你係呃鳩你㗎。佢完全係過2個月內見都見唔到佢，相信好多喺惠州賣嘅樓嘅都中過呢套路，成日新聞嘅。咁我呢度直接係現金擺俾你4萬蚊，真金白銀嘅，冇套路，呃唔到你嘅，一齊俾開發商呃邊個啊？除咗開發商呃我啫。咁仲有華發觀山水啦，呢個配套大家都熟㗎啦，唔多講。翻港珠澳大橋1個半鐘啊，要港車北上，直接方便嘅，快啲1個零鐘就到啦。咁如果坐直通車嘅又慢少少啦，一日得個2班車啫。咁仲有而家2棟嘅貨唔多啦，嗰個23棟就有少少嘅5、6套，2房嘅單價都去到44萬啊，無批啊，唔係精裝啊，18萬呢個精裝啊、交付啊呢啲嘢全部係冇嘅，係呃人嘅。咁你跟我買，我返4萬蚊你，都係40萬啦。我哋香港好多街坊都係做投資出身嘅，從細2歲都開始炒股啦。唔多講啦，我直接睇樣板間中意嘅，直接揾我買得啦。嗱，係咪好中意呢個 view 呢？依家再賣嘅只有7棟同埋9棟，咁呢個樣板間就係12棟嘅，咁7棟就平啲，6000蚊到7500蚊嘅單價，不過係無批喎。咁9棟係最靚嘅景，最中心望湖嘅，但係佢嘅單價去到7500蚊到1萬蚊嘅。咁我建議各位街坊揀啲3房2房嘅，揀翻7棟，因為嘅景觀差唔多，但係價錢非常之筍。如果你想話用裝修嘅，可以按照佢嘅樣板間去打造，我哋公司有專業嘅團隊包晒俾你嘅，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度就入門做咗佢嘅入戶排櫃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做翻嘅。咁就嚟睇睇呢個就係3房戶型，總價最平嗰套49萬3房嘅。咁計我睇下呢個廚房位都好正嘅，煮飯同埋冰箱位2樓俾你，仲送埋一個3戶陽台俾你添，3戶陽台都正喎，一邊煮飯一邊望住湖景啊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翻佢嘅休息區添，因為呢個戶型好多街坊都睇過啦，咁所以唔多介紹。咁戶型就差唔多嘅，7棟嘅戶型同呢個一模一樣嘅，94平方同埋108方嘅戶型。如果想買嘅，直接同我 Michael 講得啦。呢度我哋簡單咁俾各位觀眾睇睇，睇下佢個裝修風格同埋佢嘅設計啱唔啱你嘅心水。如果啱心水嘅，可以聯繫我，我叫開發商攞呢個模板同埋設計3D 圖俾埋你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個位置非常之靚，佢係望翻別墅景呢邊嘅。不過7棟嗰邊望嘅係湖景，比佢望得仲舒服。所以如果買嘅，我建議真係7棟比較合適你。再嗰句，呢度首付依家冇低首付啦，有中介同你講話俾低首付你啊，做咩幾千蚊冇嘅，呢度正常1.5成嘅首付，但係同我 Michael 買即刻返4萬蚊現金，係同你一齊同開發商俾錢開發商嘅，所以冇透露，唔使話寫咩合同啊協議嘅，所以現金俾到你，仲怕呃你咩？如果感興趣嘅，直接揾我啦。唔好意思，頭先唔記得講錯咗，唔係講少咗。依家23棟仲有少少貨嘅，就係44萬嘅2房，不過低樓層1、3、4同埋14呢啲數字唔好嘅。如果中意嗰度係冇湖景嘅，望山景同埋望馬路邊嘅。咁仲有，如果你想要裝修嘅，只有16棟係大裝修嘅，其他都係無批嚇。各位觀眾記得揾我攞資料啊！買樓送4萬蚊喎。